Hello，大家好啊！咁啊入咗一條呢，就係赤木南一個雕刻設計嘅民族風嘅手鏈啊嚇。咁呢個呢，就係一個脊骨脊骨嘅雕刻啦，好靚噶。赤木南和田玉嗱，離遠天然自然光之下要睇到佢，帶少少糖嘅帶少少糖，但係個體呢，亦都係非常之靚啊！以呢個價錢嚟講適中價錢咧，柔潤嘅細嘅每一粒柔潤亦都細嘅，柔潤細嘅，咁睇到都知道好靚啊！咁因為呢啲咧比較咧厚啲喂咁呢個柔潤細咧帶一啲糖花喺度有啲糖赤木南呢個都係帶一啲糖喺度，呢啲就拼呢個帶一啲藍調喺度啦。咁呢個三通亦都好靚，呢個三通亦都非常之靚。咁你以呢個價錢嚟講咧，佢真物超所值啦。咁呢個咧就有一個瑪瑙啦，一個葫蘆啦，咁呢個咧係一啲檀木啦。一個綠松石啦，一個藍紅瑪瑙啦，呢個藍紅瑪瑙幾靚嘅咧，呢粒個松石啦，呢啲係檀木啦，呢粒係啊，呢粒都係一個瑪瑙嚟嘅藍紅，咁仲有呢一粒都係用咗一個檀木咁去穿成嘅。好，咁啊戴上手仔先。咁呢一個位置咧，佢呢一啲咧就係喺下邊呢度拉嘅。見到呢一種咧，你就喺下面拉。呢啲都好多蒙古咧、西藏咧就中意用呢個款式嘅嚇。咁啊打開佢啦，係咪？好，咁啊穿入去啦。咁將個三通咧去拉翻上去，將呢個鎖翻緊去就 O K 嘅啦。呢個對翻齊佢。將呢個啦拉翻推翻上去頂翻實去咁就得噶啦。咁我15cm 手圍嘅，咁我覺得你佢呢一個咧你呢個咧如果你重新再改咧就好麻煩嘅嚇。我15cm手圍嘅會有哚地，咁呢個比較適合咧比較你個手圍大啲嘅去戴啦，或者男士啦，再唔係嘅你可以拆散佢。你識綁嘅話，你就重綁都得，解一粒自己去重改啦。呢啲亦都可以因為如果佢原本咁樣嘅話咧，我諗你要都個手圍17、18咁樣嘅因為冇辦法呢一種咧帶佢預係男士嘅，佢預男士帶嘅話咧，佢就會預大啲 size。我15嘅話，我就頂咁樣咯。應該18嘅話，你如果你嘅18手圍咧，你就會 fit 咯。瘦手圍真係要解一粒嘅，解一粒你就要你自己拆咗佢，要再整啊。所以留意翻呢樣個 size 個頭佢都係大 size 嘅。咁啊有啲沉色啦，咁咪都會打蛋咧。呢個基本上咧，你都唔需要點樣去打蛋，你全部都割肉細咧。你哋呢啲係咪啊？你如果識睇，根本上咧自然光已經係非常之好嘅全透嘅透晒嘅。我哋打燈係睇佢有冇裂有冇剩嘅啫。咁佢個尺寸嚟講，我哋就度呢啲位置咁最細嘅話17最闊嘅話就21mm 㗎咁就最細至最闊去度，因為咧佢哋係每一粒去就翻佢自己嗰個石頭去做㗎呢啲係自己design自己設計嘅，所以咧就款式獨一無二17至21mm。Hello， 大家好啊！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咧，請你先訂閱。訂閱咗之後呢，我出片呢，佢就會通知你噶啦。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但係呢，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咁呢，跟住呢，你可以撳呢個影片
係啦，撳影片，影片咧就會好多，你可以去睇噶啦，睇任何一個。好，然之後點入去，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呢？因為通常 YouTube 呢，佢嘅設定呢都係100幾至200幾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呢，就睇畫質啊，畫質嗰頭進階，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 4K 嘅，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你嘅電腦啦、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唔緊要噶，你剔翻去你有720或者1080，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嚇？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嚇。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佢就會褪後㗎啦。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佢就會向前㗎啦。好，當你縮翻個畫面呢，點翻出翻去呢一頭。出翻去呢一頭，好，跟住回翻去，咁咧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繼續往下碌噶啦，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咧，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仲有呢個 IG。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嗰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支持，多謝你睇到尾啊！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分享我嘅遊記嘅，咁咧就係睇呢頭。May Show 係啦，就係呢頭啦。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呢，請過去訂閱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